回顧翻呢條路咧，咁啊睇到咧嗱，即係有啲嘢咧就時時都會出啦。有其中一個渴求咧，就係要人哋注意自己。咁咧就會產生好多方法噶咯，即係嗰個 expectation 咧就可以有好多不同嘅體現，引發出嚟嘅行為咧都有好多噶。可能咧就講嘢會大聲啲啦，或者又作狀啲啦，有啲咩嘢咧就慌死人唔知啊咁樣嚇，咁啊就變咗嗰個即係嗰啲 attention seeking 咧就好緊要啊，咁就會用好多方法嘅嚇，甚至乎咧如果咧你成班人喺度傾偈，咁啱就唔同我傾喎，咁我心裏面咧我成個冰山就喐噶啦，就囉囉攣啊，可能又會發猛疹啊，好緊張啊，控制唔到噶自己嗱，有唔同嘅嘢表現出嚟，但係背後咧同一個渴求會咁噶嗱，所以咧你睇睇啊，你求嘅即係你個 expectation 啊，你希望得到嘅嘢背後代表嗰個係乜咧？會唔會話假設你頭先寫咗8樣嘅期望咁樣啊？8樣嘢可能有6樣咧，背後都係同一樣嘅渴求嚟嘅，咁有可能嘅喎有可能係咁嘅嚇。咁嗱呢個咧值得去睇一睇嚇。咁有陣時咧，我哋唔係咁容易睇得到嘅，即係呢個要多啲嘅省察啊，或者譬如同神師啊、同輔導員咁傾偈咧，咁就可以幫你發現翻啊。嗱咁啊呢度舉一啲例嘅嚇，即係我哋有啲咩嘅渴求咧？常見啊呢啲啊，你嗰張冰山嗰張紙有寫咗一啲喺度啦，呢度睇一睇啊。俾人愛係一個渴求嚟嘅，呢個渴求咧係一種需要啊，心靈上嘅需要啊。咁啊嗱，俾人接納係一種渴求嚟嘅。個接納就係話可能我唔完美，可能有啲嘢我唔得，做得唔好，希望人，但係咧我希望人哋都唔介意，都中意我。接受我係咁所以咧我考試有科紅嘅，咁攞翻屋企係嘛，希望阿媽都過關啦都接受下，唔好炒到我飛起咁樣呢啲啦呢個係接納俾人尊重。喂大佬，當我係人唔會勉強我去做一啲我唔想嘅嘢呢個係一種尊重嚟嘅有啲。但係咧個社會咧有陣時咧就掉翻轉嘅我哋個社會好多時係將人咧睇成唔係人，只不過係我生產線裏面嘅其中一個工具，或者一件零件，玩下手係一隻棋，好多時都係咁你唔掂一腳踢咗你咯，換個咯，係嘛？登一登報紙幾百封求職上嚟啦。係嘛？即係對人咧冇咗一種尊重咁嗱，我哋又需要咩咧？需要俾人需要俾人哋明白我啦，人哋了解我啦。我哋需要友誼啦，需要俾人肯定啦，需要覺得我自己係有價值嘅，我係有用嘅講得俗啲掉翻轉喂，我唔係廢柴嚟嘅，我唔係社會寄生蟲嘅如果咁樣咧，我就冇用啦，冇價值啦，係嘛？好似係人哋嘅負累咁樣，係嘛？想即係我哋需要咧，覺得自己有用嘅我有價值嘅，俾人肯定，即係話我係好嘅我係 OK 嘅我係得嘅我可以自主，我可以有選擇咁呢啲好緊要啊！佢咧歸屬都係有個歸屬感都係緊要嘅即係我屬於某一個地方，我唔係孤零零嘅我唔係嗰啲咩四處漂泊嘅浮萍咁樣，有啲好文雅嘅，嗰啲粵曲啊咩會咁講我唔係咁我係有個歸宿有個落腳嘅地方，我有個竇噶，嗰度係我嘅家，係我嘅根，係嘛？即係嗱，我哋需要呢啲嘢噶嗱，咁掉翻轉咩咧如果冇人理我冇人關心我冇人重視我冇人注意我，譬如兄弟姊妹太多啦，阿媽即係都有陣時邊個生日都記唔到咁多，係嘛？你有冇翻到屋企一齊食飯？佢都可能都冇為意咁，哇！成日都係咁
好似當我冇到都得嘅咁啊。咁我哋咧嗰個渴求滿足唔到，長期係咁咧，嗰個渴求啊，長期係都滿足唔到嘅話咧，我哋會受傷嘅，我哋嘅心靈會受傷嘅嚇。咁啊或者咧啊俾人睇小啦，俾人排斥啦，成日都俾人哋覺得你唔好啦，啊咁呢啲係即係都相反咗我哋嗰個 yearnings啊。或者咧有啲嘢希望你冇發生到啦嚇，咁唔好彩啊！即係好似我係孤兒咁樣，俾人拋棄啊，又係一個好大傷害。一嘢就插到落去嗰個渴求同埋嗰個自我嗰度啊，冇晒自我肯定啊，破爛晒㗎嚇。咁咧，如果你失戀咧，都會有呢啲效果㗎。啊，即係你俾人飛起啊，咁咧好多時都會有呢啲情況出嚟嘅嚇。或者話你由細到大都冇自由嘅，我譬如識有個朋友咁啊，教仔教女咧，即係要留翻少少空間俾佢，唔好下下就話喂食飯啦，啊着衫啦，好瞓覺啦，唔好睇電視啦，有幾多做功而家好做功課啦，唔好淨係咁樣對啲仔女講嘢，好似同佢 program 晒所有嘢，佢冇得選擇，冇咗種自主，要俾翻適量嘅空間俾佢。就算玩咩都好啊，你唔好同佢安排啊！即係當然去玩火就唔好啦，係嘛？玩刀啊啦唔好啦。喺安全嗰啲嘢嚇，嗰啲範圍裡面，佢又中意玩波，定係中意畫公仔，定係中意睇下電視，即係唔係太過過分嘅，由得佢自己選擇。啊，佢睇書或者係要唱歌咁啊，你唔好限住一定要唱《帝女花》，係嘛？佢想唱亞利路亞，你咪俾佢唱咯。啊，即係俾佢有嗰種自己嘅選擇。嗱，我見過有啲人睇細個因為呢啲限制太多，大個咗咧，佢好想咧可以自主嘅，自己話翻事，自己揀我想做嘅嘢，啊，想係咁樣，啊，能夠喺到婚姻裏面咧就發生一啲問題啦，啊，唔好意思，我而家唔方便聽你電話，請你遲啲再打嚟啦，天主保佑你，拜拜。咁咧係咁啊嘛，啊轉頭我俾翻電話佢，我個仔嚟嘅，喂認到個電話號碼，咁咧到佢大咗之後結咗婚咧嚇，有啲嘢明明係啱嘅，老公講得啱嘅嚇，佢都覺得啱嘅喎，佢都覺得老公啱嘅，但係咧佢偏偏要同你反對，偏偏要唱反調。嗱，點解咧？你如果同佢猛喺度講道理啊，嚇搬埋聖經出嚟啊，叫埋神父嗱，神父最中意講道理㗎啦，係嘛？個個禮拜都講，啊同佢講完一輪咧，冚唪唥咧你都啱晒嘅，個丈夫嗰邊啱晒嘅，但係佢都覺得啱嘅，太太都覺得嗰件事係丈夫嗰邊啱嘅，但係佢偏偏咧要反對下你，個原因咧就係我想自主啊，我想自己做決定，我想有呢份自由，我嚟話一次事。我見過有啲教友啊，可能咧細個咧唔因為即係爸爸媽媽太過嚴啊，或者有啲教務道班嘅太過從個規矩規條嗰度講道理，即係跟佢教導你。星期五要守齋啊，星期日唔可以唔望彌撒犯罪啊。咁咧，我接觸過一啲教友咧，就佢好樂意守齋㗎。你叫佢一個禮拜守2次佢都制，3次佢都制，自願嘅，自己自動自覺嘅。但係咧，逢係即係如果禮拜五耶穌受難日嗰日要守齋咧，哎呀，好唔想，好唔中意。啊，咁但係你同佢傾偈咧，你知道佢唔介意守齋㗎，佢平時佢會自己主動有2日自己去守齋㗎。嗱，咁你聽得出咧，佢唔係守齋定唔守齋嗰個問題，而係喺個規矩嗰度。有啲人咧好愛天主㗎。自己有祈禱嘅習慣，好熱心，好樂意實踐福音精神。但係你叫佢參與主日彌撒咧，好似專登要唱反調，去到啊同你磨啊，坐喺度啊，喺度發吽哣啊。你問佢愛唔愛天主，其實佢好愛喎。你睇佢嘅生活表揚啊嗰啲咧，啊佢好對天主好有嗰種心嘅根本，好奇怪。但係喺彌撒就變咗咁。啊同佢傾多啲嘅就唔中意去主日彌撒。咁啊平日去唔去咧？中意去咁嘅喎，啊有可能咧係俾人限制得太緊要。我哋教導，如果你有人去教導你啊，唔好即係我教宣講技巧嘅時候，我提啲人唔好從規矩嘅角度嚟講道理，
你教個舞蹈班，嗰個某程度上即係呢個係比較消極啲，應該講天主點樣愛我哋啊嘛，講嗰個喜訊啊，係嘛？即係應該從呢個角度去講。但係有啲人的確咧就係從呢啲規矩去講，啊咁啊好可惜，即係將個信仰 downgrade 咗啊！嗱咁嘅時候咧，咁嗰個人由細到大慣咗冇得自主，佢會好想我嚟話下事嘅，啊！嗰個影響可以好深遠嚇。咁嗱，你可以翻去 check 一 check。咁我哋今日咧遲咗5分鐘啊，即係夾手夾腳搬咗凳先好走。咁啊，呢個都係我哋嘅約明社嘅啊，我哋嘅渴求啊。OK。嗱咁啊，翻去咧就做啲祈禱練習啊。嗱咁啊，叫大家咧咪帶咗一張紙啊，你是好的，係咪？啊，即係嗰張聖經嗰張紙啊，嗰15樣。啊呢15樣嘢咧，有啲咧就係直接碰到嗰個自我嗰個部分，其他嘅咧就好多咧都係碰到嗰個渴求嘅部分啊。嗱，你翻去咧，你可以揀一句你好中意嘅。咁啊，就用翻頭頂嗰度講個方法啊，想像啊邀請天主坐喺你身邊，諗下佢就對你講呢一句説話。啊，我哋第一堂都練習過呢個啦嚇。譬如話，假設你個人咧好驚嘅，好多時都好驚，啲嘢咧成日都要揸得好緊啊 ，control 曬身邊呢一切。啊，點解咧？好可能咧唔夠安全感啊，覺得安全咧。受到保護啊嚇，有安全感咧，呢個都係我哋嘅央靈蛇嘅，係我哋內心一個好需要嘅渴求嚟嘅。咁啊，唔知你即係受過咩影響啦嚇？咁總之咧就係容易驚就少嗰個安全感。咁啊引發出嚟咧，唔係好多嘢要 control 啊，要操控住咯。嗱，如果咁咧，譬如你可以咧揀下啦，譬如第三句啊，天主話不要害怕，因為我同你在一起。係嘛？嗱，咁啊呢啲説話咧，有陣時可以俾我哋好多嘅鼓勵啊嚇，或者啊，如果咁唔好彩，你好似我咁樣俾人拋棄過啊，咁你可以咧，譬如用第10句啊，耶穌話：凡係父交俾我嘅咧，我唔會將佢拋棄於外啊。或者第一句好金㗎，對我嚟講啊，我嘅父母雖捨棄了我，然而上主卻收留了我。嗱，咁樣揀一句啊，好吸引你嘅，你覺得好啱用嘅，重複咁樣。默想翻啊，想像下天主就喺你身邊，同你講呢句説話，不斷咁重複講呢句説話嚇。嗱咁啊，舉個例啊，就用第三啦嚇。用頭嗰幾句得啦嚇。天主就話啦，不要害怕，因為我同你喺埋一齊。嗱，我哋1分鐘嚇做呢個祈禱啊。OK 嗱，我哋咧天主啊，請你坐喺我身邊嚇。你實在就係咁時時喺我哋嘅身邊。好似空氣咁包圍我哋，多謝你同我哋同在，主多謝你同我哋講説話。你話不要害怕，因為我同你在一起。嗱，你可以加多一句啊，天主點叫你㗎？或者你中意天主點叫你？想像一下，天主叫聲你，然後就同你講呢句啦，不要害怕，因為我同你在一起。不要害怕，因為我同你在一起。Eric， 不要害怕，因為我同你在一起。Vivian， 不要害怕，因為我同你在一起。Andrew， 不要害怕，因為我同你在一起。我同你在一起，我同你在一起，我同你在一起。我哋天主，我哋多謝你，你同我哋在一起，你時時都係好似空氣咁包圍住我哋。你注視住我哋，你唔會將我哋拋棄。即使有人拋棄我哋，但係你呢都唔放棄我哋嘅。感謝你，讚美你，天主。你係我哋嘅天主，永生永王。阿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OK， 好。